即係我嚟講咧就用咗唔係好耐，就啱啱係呢幾個月時間啱啱先至試用嘅啫。咁我但係咧就發覺領略到佢咧嗰個真係好方便，佢可以提醒到我幾時去覆診，同埋佢唔係佢先一日又會提醒啦，跟住其實佢就早一個禮拜佢已經話俾我聽你幾時要覆診啦。咁變咗我個照顧者咧都會知道，都驚我會唔記得嘅話咧，佢都會同我再講一聲咯。咁因為好多而家咧嗰啲長者或者覆診人士咧，未必一定係有陪診家屬陪診，而係交由工人啊或者係其他陪診者去見醫生嘅。咁所以喺 HA Go 裏邊咧，可以嗰個家屬或者係照顧者咧，可以預先俾錢啦，做好多嘅嘢。跟住佢覆診完之後攞藥，亦都可以幫佢俾錢啊。咁啊幾時個 number 又可以喺嗰度顯示出嚟，咁所以係非常好嘅。因為可以預先繳費同埋登記。咁好啦，做咗成功咗啦，咁跟住去到診所咧，已經差唔多到我啦。所以我覺得 HA Go 咧，俾我哋嚟講咧好快捷同埋好方便，所以我都樂於應用，希望各位都能夠有機會用啦。我親身有經驗就係佢改咗 X 光照嘅時間，而引致嗰個病人唔知道佢喎，因為嗰個長者或者係嗰個病人咧，佢唔係識得使用電話，或者甚至醫院打電話嚟咧，而家3字咧好多都唔聽啊，咁變咗咧佢就唔知道自己改變咗嗰個照 X 光啊，或者係覆診時間啊諸如此類。咁所以 HA Go 咧就可以幫佢去改翻正，或者係知道改咗個時間嘅。HA Go 一撳做到。